OK，各位兄弟姊妹，多謝天公。拜二嘅討論，7月7號，2026年，我哋仲有88日，OK，嚟慶祝10月4號50週紀念。So，我哋睇翻上個拜二嗰個帶，上個拜二嘅帶係呢個好短嘅，你聽咗，你有咩意見啊？你可以講出，OK？所以呢個帶咧，冇嗰個哎呀，95年係95年，好大可能咧12月3號，12號3月，OK？好大可能係12號3月。好啦，記住拜天公，無論點你都要拜天公，乜嘢都係假，OK？我都係假。個聲細聲，我整大聲啲。我好假嘅係咪？喺人間係咪好假嘅？係好假嘅。你睇我，你以為我好真，你再睇落去，真好假噶啦。再睇落去，哎呀，好似好真噶喎。真真假假。啊，真真假假，再睇落去，聲聲又假假真真嘅，又真真假假嘅，聲聲都唔知係真啊假嘅。啱，冇錯，係話你知道我係真係假嘅呢？攞拜天公嗰啲書嚟讀啦，不過讀到有錯嘅呢，你慢慢畫咗，好似今日我讀到有錯喎，我都窒一窒，有多少錯？呢個唔係我嘅特權去原諒啊！記住啊，係話你拜天公離開咗拜天公，唔係我嘅特權去原諒你啊！記住啊！你犯咗天罪，我冇咁樣嘅特權，我有特權原諒人。我同你講咩？你殺人，我就有本事原諒你。你放火殺人，你打搶，你強姦，你做乜嘢，我都有本事原諒你。不過愛唔愛我原諒你，係我嘅特權。有一個我冇權去原諒你，係你拜天公，你拜金文天日，你拜魔鬼後日，你拜耶穌大後日，你拜我，你拜我仲加死添。因住你啊！你冇睇我講笑同你笑笑下，你因住你啊！我同你講過啊，我係講老豆都係假嘅。女都係假嘅，老婆都係假嘅，你係真嘅，係話你係靈感、肉體、靈魂拜天公，你就係真嘅。邊個係靈感、肉體、靈魂拜天公嘅？你呢就係真嘅。唔係，我當你抄，我當你係假嘅，你當我係真，我當你係假，你當
講我係假，我當你仲更加係假。我同你講過，你信我，我信你；你唔信我，我仲更加唔信你。天公唔使講，冇得信你。你愛我，我一樣愛你；你唔愛我，我都唔愛你。天公仲更加唔愛你。你有意，你聽，聽咗用你嘅腦去想，想清清楚楚。你有眼你睇，我坐喺你嘅眼前。你唔識開口，你問我，你問我。不過唔好講，冇人嚟同我講過解釋過啊！有個創物者萬物者，咪超過一切。唔好講，你人冇呢個機會啊！又同你講咗，你唔信係你嘅事。我希望我所講嘅，你哋記錄起嚟、寫起嚟，去了解、討論、去辯駁。啊！呢啲辯駁、去討論、去講，冇加冇減。你嘅意見唔重要，你得俾意見，即管你俾你嘅意見，不過唔重要。你聽，你要去分析，用你嘅分析嘅靈感，用你嘅邏輯嘅去想，咁樣你接受咗拜天公啊！你仲想係乜嘢？接受咗拜個創物者萬物者嘅，咪超過一切嘅，你仲想係點？所以今日人哋講，相信經我安排。慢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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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考慮過，再想想過，再聽聽好嚟，再了解清清楚楚，讀過、聽過、睇過、聽過、問過、想過，咁樣你正式講，Jensen得咗咯，我讀過晒，我聽過，我聽過睇過，我想過。OK，各位兄弟姊妹，sorry 啊，嗰個 video 啊，every time 停啊，我要我 playback 啊，我搞翻啊，唔知點解係自動停啊？我用
所以我試下用多一個。所以頭先你聽下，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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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因為我要撳 play。OK，各位兄弟姊妹，頭先你聽到個帶，係呢個，OK，呢個 B 帶。所以呢個 B 帶咧，頭一 part 有乜嘢任何兄弟姊妹你要問冇？有咩愛討論關於呢一 part 頭一 part？誒，無論點你要拜天公，OK，其他係假嘅，喺呢個其實一講嘢係假，係咪？係咪假？過後咧又好真，你睇你又覺得係好真，你又睇你睇，誒又係假，你睇多啲，誒又好真，假啊真，你唔知真係假啊真，你有咩要講冇？呢個啊，我舉手先，哦，我冇睇到啊，講唔係，啊，唔係我只係舉手啫。先我想直接講，唔係舉手。呢句話係咪？唔係講淨係呢句話啊！你聽星星嘅帶啊，有一個帶係我 share 俾你哋啊。1+1係等於0啊，因為嗰日我睇到我抄出嚟嗰個字嘛，唔係，有時1+1唔係等於2嘅喎，所以你聽帶啊，星星講佢自己係假，點解佢會講佢自己係假？我哋要諗啊，或者最好係討論啊，要用我哋嘅邏輯嘅思考同埋靈感嘅分析諗。點解星星又講起自己假啊，又真啊？陣間睇到又好似好假，陣間又睇到又好似好真啊！咁而家我講緊嘅時候咧，我個靈感又嚟到啦，即係講啊，有時你會唔相信星星，有時你會覺得星星係真嘅，有時你會相信，有時你會相信，有時你會唔相信，變咗你冇100%相信星星啊！所以到最尾，星星講：如果你唔係靈感肉體靈魂拜天公嘅，我當你係巢嘅，我當你係假嘅。所以如果係我哋要星星當我哋係真嘅，我哋就要靈感肉體靈魂拜天公。同埋好多呢一段啊，係我哋華語話係叫好玄啊，很玄啊。點解星星我咁講咧？係所以好多帶啊，有時唔係講好。有好多人好中意喺，尤其而家我哋好多辯論嘅時候啊，我哋會攞星星嘅一個帶入邊嘅一句話嚟講。你喺星星有講過呢句話，我哋做乜唔係跟星星講嘅話去做？如果你有聽晒所有個帶，係咪？有時佢會講咁樣，有時佢會講咁樣嘅。咁樣你要跟邊一個咧？有時真係我哋要用我哋嘅靈感嘅分析，同埋邏輯嘅思考，同埋最好係星星又都要交代我哋攞出嚟討論最好咯。啊，呢個係我所要講嘅，交翻俾你吧，畢竟。呀，所以你先生在生，我哋就係咁樣聽。先生返空咗，我哋就都係咁樣聽，唔需要傷下腦筋嚟諗下點解先生咁樣嚟問我哋。So Sister Alice 係有一個答案，點解先生咁樣講？所以你問翻你自己，點解先生咁樣講？所以最後尾係先生又俾嗰個答案啦，嚇。所以最後尾先生俾個答案啦。如果你覺得啊，如果你覺得 OK，先生係假啊，先生當你仲更加假哦。所以呢個咧，又是你啱你咧，你就信先生。唔啱你咧，你就當先生冇講過，冇道過，先生係假嘅。So，哦，最明顯嘅，95年信託信託97、96年信託信託88年信託信託，到98年，我拎嘢掉咗去啊，唔關你事啊。So 邊隻係真，邊係假？So 你唔愛，你唔接受，你又講，呢個先生講。
唔到你講啊，關於百姓啊，唔到你講新嘅產業啊，唔到你講啊，你點樣你做，有低俾新去做啊？你接受冇？哦，有好大部分咧就講呢個咧假嘅，係啊，因為你唔接受嘛，所以呢個都可以用呢個嚟解釋嘅。接落嚟關於呢個讀到嗰個書，OK，讀到個書一個，誒有錯，so 你講起出嚟，如果你讀到有邊度錯，呢個啊點樣咧？咩準則喎？哦，即是講係咪我哋讀任何拜天公書啊，我哋覺得係錯啊，我哋嘅責任啊嚟，呢個係咩意思咧？呢個咧翻嚟不嬲以嚟，先生講寫咧係我哋寫，所以寫錯係我哋人寫錯，唔係先生講錯。哦，呢個好重要啊，謝謝 Alice。啊，你哋睇呢度，先生有講到係咪？佢講呢本書啊，係揸住呢本書啊，我都仲未讀啊。佢講嘅時候係，我記得係有啲句話啦，我未讀啊。今日我讀啊，今日佢攞嚟讀啊，讀到有錯啊，我都窒一窒嚟講，我都窒一窒，即係講嚇到佢一下啦。因為講到先生有特權去原諒嗰啲犯天罪嘅人啊。咁我喺呢本6周年啊，最尾嗰度有我哋嘅規則啊。係到一到10噶，到前面有幾多我忘記開啦，到10都有噶。其他嘅書啊，比如講何謂拜天公啊嗰啲冇10啦，冇同埋呢個22周年嘅嗰啲都係冇10嘅。不過呢本第6周年咧有第10嘅規則係英文嘅，咁樣喺呢度咧，因為我哋曾經有辯論過呢個第10個規則，邊一個正係第10個規則啊？我哋仲未有正式嘅嗰個英文嘅字眼同埋中文嘅字眼出嚟嘅。雖然我哋之前有討論過，我同Brother Biging都有翻譯過啊，呢個10個，而且我有去睇過嗰個拜天公的師姐嗰本唔知第幾周年啊，都有第10個呢個規則啦。新加坡佢哋改呢個做呢個章程嘅時候係咪咁樣？佢哋就攞呢個Brother廖變骨呢個6周年去寫嘅第10個規則係咪攞出嚟做呢個章程嘅第10個規則？所以而家係咪41周年係咪就成為咗我哋嘅第10個規則？同埋佢哋將佢嘅意思係咪改咗啊？或者廖變龜嘅意思係講有可能啊，佢寫嗰啲英文啊，咩 consistent 嗰啲啊，我英文唔係好熟啦，我陣間俾Biging解釋下啦，consistent with 咩 teaching 嗰啲啊，咁樣佢哋41周年，如果你睇下第10個規則嘅解釋係咪，佢解釋到係咪，我哋要接受大啲教嘅教導啊，如果佢嘅教導係同我哋一樣噶。呢個係唔係我哋嘅第10個規則咧？先生有冇提過咁嘅嘢咧？如果即係講即係落神聖我哋嘅神聖規則入邊，我哋有接受大啲教嘅教導。我係好記得我聽到好多大先生係講，我哋係最正嘅，我哋係好最特別嘅。我哋唔需要係同埋好多其他教咧有錯啊，因為佢嘅使者有時忘記冇交代到啊啲咁嘅嘢。但係呢個41周年咁樣寫係咪？而且印咗出嚟啊，又如果呢個一討論咧，就好似規則指南咁樣啊，都會有摩擦啊，又會牙佬啊，都會啊。如果係大家冇一個好嘅態度嚟真想去討論出一樣嘢出嚟啊，所以我覺得呢個即係我係
解釋俾大家知道41週年嗰個第10個規則係咪？如果你哋而家再去攞翻嗰本書出嚟，你攞嚟讀係有問題嘅。而我哋嗰時候，我哋同 Brother Big 一班人討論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咧最適合嘅就係先生係天公嘅徒弟，全部有罪嘅靈魂嘅拯救者。啊，唔係，sorry，我哋接受先生係天公嘅徒弟，全部有罪靈魂嘅拯救者，以及佢嘅所有嘅教導啊，全部先生教我哋嗰啲嘢啊，喺個第10嗰度係咪包含晒喺嗰個第10嗰度？啊，呢個正係正式嘅，我哋已經有咗個英文同埋中文嘅翻譯噶，呢個係需要討論，而唔係已經確實咗喺好似41週年寫嗰個第10個規則咁樣啊！你哋去攞嚟讀下佢嘅意思啊，係唔啱嘅，應該攞你哋自己分析啦吓。OK，我因為冇準備，講到好亂啊，交翻俾你吧，北京。Hello，Brother 北京，我可以補充冇？哦，就因為Sister Alice 有提到啊嘛，所以我哋講翻轉頭啦吓，6週年係 What is 拜天公，係嗰個英文嘅廖秉圭寫嘅，咁樣而入邊咧確實係有第10條嘅神聖規則啦吓，係英文嘅。咁樣8週年咧係中文幫馬來文嗰陣時咧，我係睇見 Brother 廖秉圭同埋 Sister 阿娟梁粉佬個女李麗娟喺馬魯呢做翻譯，就係 What is 拜天公呢本書翻譯去中文同埋馬來文，但係就係唔知點解佢哋漏咗，我覺得佢哋係漏咗啦第10個規則。咁樣我哋冇讀英文嘅，我哋就一路都唔知道有10個咯嗬。咁直到我哋寫因為8週年派到冇晒咗啊，派到冇晒又再翻寫，跟住又寫到拜天公個細節嗰陣時，都有寫到規則。咁樣阿東話 Brother 潘咧又 join 我哋寫書，等佢就奇怪咯，佢講第10，我講吓有第10嘅咩？咁樣嚟就係咁嘅情況之下，我哋正知道漏咗嗰個第10。咁過後咧，我哋揾幾個人將嗰個廖秉圭寫嘅嗰個英文嘅咧翻譯出嚟咯，就係講接受先生係天公嘅徒弟，全部有罪靈魂嘅拯救者，接受先生嘅其他神聖嘅教導。其實41週年嗰個詮釋咧，我都係唔接受嘅。神聖規則係俾我哋信徒噶嘛，其他教嘅教導關我哋咩事？係咪？關於到規則，梗係所有先生嘅教導嘛。咁樣呢一點我都係唔認同嘅41週年嗰個寫法啦。所以我哋講而家咧要去執過都係艱難啦，嗬，有2個唔同嘅講法，所以就需要時間咯。點樣都要我哋了解嘅，據我哋了解嘅，先生其他嘅神聖教導，其實就係講緊不可原諒嘅罪啊、天罪啊、自殺係最嚴重嘅罪啊呢啲咯。咩叫末日啊？我哋愛統一嘅解釋嘛，統一嘅解釋嘛，關於末日先生嘅教導關於末日係乜嘢啊？求滅都唔係末日啊，等等啦，呢啲全部其他嘅教導，包括埋嗰啲你要借錢就要還，借咗俾人唔好望住人哋還，呢啲全部都係佢嘅教導咯。我嘅了解係關於其他神聖嘅教導喺個規則冇提到噶，就係先生其他嘅教導，唔係其他教嘅教導咯。thank you。thank you 平姐。So 我哋睇翻大畫面個大畫面乜嘢發生喺我哋有我好想揾一個容易嘅字好艱難揾到容易嘅字，因為我嘅中文呢係
係咯，有限。所以我講出嚟，你哋冇係咯，點樣講？offended 啊，冇怪嘢我嚇。So 誒，有時啊，你睇到一堆字，有先生簽名，或者貼字嗰個章程，哇！你覺得哇，係咯？你唔使 check 咗，你唔使傷你腦筋嚟諗通佢。So 咩發生？有一班咧就講你使乜嘢嚟 check 啊？我最記得嘅係 Brother 阿權，Brother 阿權講乜嘢？嘿啊，嗰個 comma 啊錯啊，嗰個點啊錯啊，你都冇佢改啊！寫錯係真係啱啊，因為呢個係信生生100%啊，你係呢個信生100%咧係我加落去嘅説話嘅。不過咧，佢喺長老顧問開會講咩啊？你講呢個現狀嘅，我哋保持，我哋唔好改生生嘅嘢。所以我哋要問翻我哋自己啦，係唔係生生簽單簽名嗰個係拎嚟俾我哋做一個參考，就係咁樣鎖死咗呢個係我哋嘅規則，係或者唔係？答案我好肯定啊，唔係。同埋你讀起嚟啊，我一讀起嚟啊，先生嘅英文唔會寫到甩甩咳咳咁樣嘅喎，真係唔會嘅喎，呢個唔好大可能啊。OK，唔係先生寫嘅，不過咧嗰啲人講先生簽名嘛，即時講先生接受咗嘛，你辯駁嘅時候喺長老顧問開會，講到最後尾咧，川波阿 Sister Melinda 川波川波乜嘢？你睇呢個係叫 Freudian slip 啊，Freudian slip 係乜嘢？你心中有數啊，走出嚟啊，你控制唔到啊。個心理醫生啊，Freudian Sigmund Freud 啊，係睇到人啊，有啲嘢係咪？你講話平常講話，真嘢走出嚟。So 係講乜嘢？咪你得講咩？先生唔愛睇噶，先生唔愛睇噶，我哋逼字去讀啊，我哋逼字去睇啊。先生你必定要讀，先生唔愛，佢自己講嘅，先生唔愛睇啊。而家逼我哋吞晒嗰啲成堆字，夾埋第10條規則，咩嘢意思？個意思係你唔需要傷你嘅腦筋，你唔需要做你嘅工作，你唔需要考試。關於呢份嘢啊，你唔需要諗咗，先生搞掂晒咗俾你咗，有真或者假。頭先我講嘅假係唔啱，OK 係唔啱，係嗰個英文係有問題嘅，英文係有問題嘅。你拎嗰隻係咪？你拎嚟對翻廖炳圭寫嘅，好接近廖炳圭寫嘅。所以任何人寫嗰個10條規則咧，喺個章程嘅咧，係喺廖炳圭嗰度抽出嚟嘅。有啲嘢唔啱嘅咧，Messenger of God 改咗，Disciple of God 係咁樣啫。其他係保持上邊到下邊啊，嗰個 dot 又唔啱啊，嗰啲 comma 又唔啱啊，好多嘢唔啱。做咩我哋拜天公拜到咩？拜到蠢，拜天公咧冇拜到邏輯嘅思想靈感嘅分析，唔需要咗，唔需要咗。
因為你可以頭先嗰隻大人冇睇晒全部聲，你冇睇晒全部聲嘅教導，你淨係睇呢個帶，你睇一 part 啫。聽講咩？你嘅意見唔重要，你討論得辯駁得，不過你嘅意見唔重要。係用呢個咧，嚟呢個章程咧，章程拎字咁樣擠字邊皮，你嘅意見唔重要，先生講咗，我哋抽咗，你嘅意見唔重要。我嘅解釋，你哋可以幫手我解釋喎。呢個係唔啱噶，佢哋係用錯啊，先生嘅教導啊，用錯先生嘅教導。喺一個帶入邊，先生講你睇到錯，你要改。誒，而家我幫你講，我睇到錯咧。佢哋未印嘅時候，我都講咗係有錯啦，又點啊？重點係啊，嗰個意思啊，我唔係嗰啲極端嘅，so 1到9啊，我冇咩極，我係唔極端噶。你解釋個意思差唔多，OK 啦，係咯。But 第十嘅咧，直頭係唔啱，直頭唔啱，因為寫到唔啱，所以之前講，如果你寫到唔啱，你邊度得講呢個係先生寫嘅？哦，先生簽名，你先生簽名唔屬於講去批准呢個規則，因為呢嗰個目的簽名嘅咧係嗰個章程幾字啊，Sister Melinda，你講乜嘢？你開會講咩？長老顧問開會啊，錄起上嚟噶。嗰陣時唔係咁樣嘅 Zoom 嘅，我哋冇嗰個，嗰個 YouTube 嘅 link，你要翻去啊，引聘引領嘅帶，你哋喺 office 有咩？你講，先生唔愛睇嘅，我哋逼佢睇，即是講有咗個答案咯。呢個唔係先生寫嘅咯，唔係先生寫，先生你哋寫錯，我哋要改，你唔俾，你係啱晒，唔啱啊？So 嗰個意思啊，呢個真真正式改咗先生嘅教導啊，我哋全部知道第10條規則係乜嘢，係信先生100%。如果你講到信先生100%，即是講信要接受晒全部先生嘅教導，先生其他全部嘅教導係乜嘢？頭先婷姐講到好多咯，一排咯，OK，翻嚟嗰個題目，OK，所以嗰個改嘅係呢個，嗰個書係講，誒。可以改，唔可以改，我冇咩記得。不過咧，總之咧，先生改變執啱起咧，係講先生冇得原諒嘅，先生冇得原諒嘅。OK，你犯咗天罪咧，先生冇得原諒先生冇權原諒啊。啊，冇權原諒。OK，啊，做殺人先生都可以原諒。OK，殺人先生都可以原諒。不過你犯天罪，咩嘢意思係犯天罪？呢度有講好好你冇。頭先你聽過帶，咩意思係犯天罪？下邊啊，最啱尾啊，有講到好清楚，度過、稱過，我按嗰個，你今日我要有啲人講，先生今日我要按嗰個牌。你睇呢個上個拜二我哋有傾嘛？OK，接受嘅嘢咯，接受嘅一個嘅規則啊。OK，接受拜天公嘅規則。所以呢個接受嘅拜天公，呢個入喺邊隻規則？頭一個規則
三粒字拜天公。拜天公啊，頭一個規則啊，有好多好多 subsection，好多嗰個標題。我哋頭一個嘅規則拜天公，OK，我哋有呢個接受拜天公，接受拜天公嘅規則。OK，所以呢個，其實我要安排。你諗好未啊？OK，你諗好未啊？你聽好未啊？啊，又聽多次，又諗多一次，又考慮多一次，稱下度下，又稱下又度翻下，即是講乜嘢？愛接受啊，拜天公啊，唔係俾你搞搞震啊，真係幾認真啊，幾認真啊！如果俾翻我哋嘅兒女啦，係咪隨便便啊？冇嘛，真係咁認真，除非個個細路哥你有咁樣問起啦，你咁樣問起，希10歲，你講 OK，你當佢係接受咗咩？希18歲啊，你咁樣問起啊，你都需要，你講 OK，你都需要，你要好謹慎嘅，哦，喺法律上，點解我哋講18歲？點解冇講21歲呢度？因為咧喺馬來西亞咧有宗教自由，係18歲，18歲以上，唔理係女唔理係男，OK，喺馬來西亞嘅法律，我哋跟翻馬來西亞嘅法律係有宗教自由，即是講過去18歲你就可以嚟揸個主意，要我接受或者唔要接受拜天公。如果要接受，我哋要問翻自己，佢有兩邊嘅兩個手係拍手掌啊，係兩個手，一個咧係嗰個細路哥，佢講誒我要俾兒啦，呢個係一個細路哥嚟嘅，然後呢個咧冇講聲聲啦，OK OK，呢個係我哋長老顧問，聲聲冇喺，OK，所以呢個係長老顧問。你講哦，我要個細路哥講啦，佢18歲啫嘛，佢講我要行嗰個儀式接受拜天公，我要做啦，哦，我哋嘅責任咧係你考慮咗未？你有諗好好嚟冇？你知唔知咩嘢係犯天罪？你知唔知拜天公嘅歷史係乜嘢？你知唔知拜天公有一次冇兩次？你知唔知如果你見到一個有男朋友嗌你去拜神，你唔准去，你會堅持冇？你見到一個你有咗一個女朋友，你講我結婚，你嘅女朋友嘅阿爸阿媽唔俾，因為你拜天公，你嗌你拜神，你嗌你斟茶鞠躬，你做冇？呢個全部要考慮嗎？要問好好嚟嗎？冇啊，係咪隨便隨便啊？automatic 啊？有冇問題啊？有問題，夾埋 automatic 之前講破開馬來西亞嘅法律。馬來西亞嘅法律，你有得選擇，喺個法律上你有得做一個選擇。你嘅兒女有冇做過選擇？OK，so 呢個係咪先生揀人啊？冇嗎？OK，喺呢個好 is a general statement 啊，即是講先生冇講呢個兒女 automatic 冇，OK，so 各位兄弟姊妹，關於呢一 part 啊，我跳咗，我跳咗呢個最啱尾嘅，因為咧，我哋翻你上邊。頭先我哋講緊邊隻？我哋講緊，OK，先生有嗰個先生可以原諒冇
如果犯天罪，所以呢個咧最啱尾嘅咧，頭先講點解講呢個？因為呢個全部咧，OK，呢個全部咧喺講緊你未犯天罪，你未接受拜天公，你仲有得救啊！你未接受拜天公啊，你係仲有得救，OK，你唔會犯個天罪啊！你未接受拜天公，你可以起乜嘢啊？哎呀，呢個要記錄上去。Brother Gary，Brother Gary 嘅 story，Brother Gary 同埋Brother 阿東同埋啊 Brother 安明啊，安明、華劍燕、Brother 華劍燕、Brother Tan An Bin、Brother Gary 郭冠勝，你哋三個個 story 係點樣嘅？你記得冇？星星嗌你做乜嘢？你可以接受拜天公，星星叫你點樣？可以講下你嘅 story 冇，Brother Gary？多謝天公啊！其實講咗係咪啊？上個禮拜不必經過。你啊，冇關於呢個咧？之前有之前好之前maybe 舊年都個大講大改啫啦，係嘛？So 大家晚上好啦。關於到呢件事咧，就我一路咧嗰時，我跟先生嗰時咧就1977年啦。So 嗰時就安鄉路嘅。Then after 話，I think 應該係82年就開始咧。82年6月好似六月82年中啦。So 就開始咧進步咗啦，有排啦。跟住咧我就幫聲講，聲我安排啦，而家又可以安排。所以聲講OK，咁樣你哋咧，跟阿妥佢咧又去安嘛，所以講我阿妥同埋阿東啦，你哋去你去研究先，研究第啲教，你去進教啦，進教堂咯。啲好似係應該係阿妥啦，你介紹我去嗰間我哋做，我哋都係唔係點樣講啊？唔係特登我去，即阿妥應該叫我哋去嗰間。我記得好似喺吉隆坡啊，近住嗰個4點嗰邊噶，係咁樣咯。所以我哋就開始去嗰度，係咯。meaning 今晚咧就係講咧，嗰時咧我係新人，because 全部都係新brother 阿妥都係新人。So 阿東都係新人啦，係我哋今晚都係70幾年嗰時跟。So 我按嗰時聲叫我去研究先啦。if 啦，聲講你哋咧以為咧進教好適合你哋，你唔使翻嚟，你繼續留低喺進教嗰度你唔使翻嚟。if 你以為係唔啱咧，你翻嚟咯。係咁樣咯。OK，pass back to you，brother Peking。OK，so 係你哋三個係經過進教會教同埋咩廟啊？咩廟？廟係啦，我係本身我有行啦，我本身都係去嗰啲泰國廟啦，泰國廟啊，呀，泰國廟我去過。佢先生咧係做佢哋三個咧做 sample example，先生周不時咧拎先生周不時咧拎佢哋三個嚟做 sample example。你愛接受拜天公，你知唔知乜嘢係做一個進教？你知唔知咩係做一個回教？咩？你知唔知咩係拜神？如果你去到嗰個拜神，你覺得係啱，你咪去拜啦。你唔需要翻嚟拜天公，或者你去到嗰個進教，你覺得進教係啱，你咪繼續進教啦。點解？你未犯天罪咯，未犯嗰個天罪啊。
未犯過天罪。So 係唔係呢個係95年嘅帶啊？OK 係唔係啊？過開啊，到2000年啊，先生改變主意啊。哦，而家開始冇犯天罪咗，就係所以咁樣咧，嗰啲細路哥咧就係全部嗰啲拜天公嘅兒女咧，全部 automatic 嘅，因為咧佢過後咧，佢離開嚟拜其他嘢咧，冇犯天罪嘅。有一個姊妹顧問，佢拎住乜咁樣嚟講，啱或者唔啱？我覺得係唔啱啊！佢講聲聲改變主意喎，不過冇個證據。個證據咧係嗰個新加坡大。你睇下，而我去問啊，聲聲有答案係對住我，唔同嘅 story。你睇呢個，你睇呢個，呢個係好 general 嘅 statement 啊。general 即是講包括晒全部人啊。general 係點樣啊？general statement 大眾化咯。大眾化嘅 statement 啊，OK，真講呢個係俾大眾化噶，OK，所以即是講全部啦，唔好理係拜天公兒女，唔係拜天公兒女，全部我都冇。都係要諗清清楚楚，係要諗清清楚楚，OK，有唔有，you know，稱下度下。同埋又係咪拜天公兒女咧？冇咁樣嘅事嘅，你唔會犯天罪嘅。如果拜天公兒女有犯天罪咧，我哋係唔係要仲更加謹慎，仲更加謹慎嚟講？你到18歲，你唔該，你到嗯，18歲，你唔該，OK，你自己揸你自己主意。呢個字眼可以改嘅冇？可以，因為你要記住，OK，我係幫先生討論，我幫先生討論，OK，我幫先生討論過後咧，嗰個結論咧，我寫出嚟過後，我俾先生睇，呢個結論得唔得？先講 OK 得，so 平姐，我知道呢件事你都講咗好多次啦，係咪？不過我講要解決咧，就係行動嚟解決咯，係咪？基礎啊，神聖基礎係嗰啲兒女嘅身上嚟講，係咪？係我哋組織個基礎咯。啊，例如你睇嗰啲進教，你有 Sunday School 有嗰啲活動，俾嗰啲細路哥去參佢哋活動當中咧，都有一段時間係講神聖。我覺得係呢一個方式先至係最實際啦。人安香爐咗，或者安咗香爐牌，或者歸咗入嚟，佢愛變都係變啊！我有因素變噶，都係神聖嘅基礎唔穩啊！我係 focus 神聖嘅基礎咯。如果根據新生所講，白仙發展，拜天公發展，係話我哋每一個區、每一個州都有一個會所或者講聖堂咁樣有人力物力啊。因為你呢啲 Sunday School 又好，俾嗰啲兒童活動、青少年活動，全部係要資源嘅，要錢嘅，所以講嚟講去係嗰個基礎。我哋一年一次正有嗰個神聖討論會，兼且睇嚟睇去都係嗰一班人嚟啫，其他人都好似唔感興趣啊，佢哋唔覺得重要啊，或者係當新生講嘅嘢唔重要啦，或者係認為佢拜老天公就算咗，佢冇去深一層理解跟新生嘅教導嘅重要性咯。咁我哋一路拜天公，我講嗰啲細路哥啦，我哋大人都會嘛行清佢點樣行嘅，我睇過
行到唔知咩走出嚟啊，自己嘅想法嚟㗎，唔可以講細路哥啦，係咪？我嘅睇法完全係根據嗰個神聖基礎啊，神聖基礎打穩咧，唔會甩㗎。神聖個基礎唔穩咧，一個男朋友你都會甩，一個女朋友你都會甩，一個老婆你都會甩，為一個老公你都會甩，真嘅呢個係，所以我係強調係講發展咯，係講資源咯，係講打好起嚟嘅神聖基礎咯，係組織嘅責任啊！Thank you。都組織做晒嗰啲責任，嗰啲細路哥全部有跟晒全部過後咧，佢亦都係自己本身啊做嗰個選擇啊，佢自己本身要做個選擇啊。啱啱啱，如果係了解同台食飯各自修行，係一定自己會去選擇呢條路咯。佢要一個 啊 commitment 對運動嘛。我係啊信徒，呢個信仰係我嘅終身信仰，係我自己揀嘅。我有咁樣啊嘅基礎啊，我嘅睇法係咁樣啦。Thank you。啊呀，所以有咁樣嘅基礎講，OK，阿爸，而家啊，我要歸入嚟，正式做一個信徒。我要呢個五男五女幫我一齊嚟拜天公，嗰個承諾啊，嗰個推動力啊，我要咁樣做啊，你咯啊，所以話佢咁樣咧，呢個咧關於嗰個發癲罪啊，唔係一件事，OK，嗰個發癲罪咧冇問題，每一個哇咁大個關啊，冇啦，冇件事啊，不過。馬馬虎虎啲細路哥細到大，唔知頭唔知尾。阿爸講我話拜天公，我話拜天公啦。我寫喺方紙係拜天公，我話拜天公啦。你咁樣啊，咁隨便啊，咁樣咧啊就唔知係咪犯天罪，唔係犯天罪啊？我都唔知啊。哦，so 啊。接落嚟，仲有11分鐘啦，仲有咩兄弟姊妹？我哋可以仲有好上我哋上呢一 part，然後下邊一 part，上呢一 part 係中間全部冇。OK，仲有邊個？仲有兄弟姊妹，你有咩？冇咧，我哋就盡量 finish 咗呢個帶。我俾經我補充一點啊，啦。呀，你好似講新新講。佢講到嘛，路頭都係假咩？佢有時都有用呢啲咁嘅字眼啊，去發表啦。其實佢唔係講當家人係假啊，佢係攞自己最親嘅人嚟做一個比喻啊。如果佢哋冇拜主啊，冇以靈感肉體靈魂拜主啊，都係假啊。你係真啊，如果你之前我哋啦，信徒啦。如果不過佢拉尾有依句啊，如果你以靈感、肉體、靈魂拜天公啊，所以我哋唔好頭大啊，諗住哦，星星講起個屋企人啊，其實係講俾全部人一個醒覺啊，你冇以靈感、肉體、靈魂拜天公，點樣都係假咯。我嘅見解關於呢句話啦，我嘅理解係咁樣咯。Thank you。呀，呢個係最大件事，最大件事。OK。一個人啊冇做信徒啦，係可以達到靈感肉體，你話拜天公冇？可以，可以，然後係，比如，然後佢係冇行嗰個儀式，佢冇做過儀式，我哋又唔得講佢冇達到靈感肉體靈魂拜天公，所以咩意思？最大件事係，如果有做到靈感肉體靈魂拜天公，係最真嘅，就是講有得離開呢個輪迴去天堂，呢個係咯最最最基本嘅。我改緊呢個做英文 mind body and soul。OK，praise to the
Person can go also can. Okay, so 假女係假嘅，老婆係假嘅。Hello，講。So 我講呢度呢件事啦，because 有時我聽帶啊，我都比較啦，because 我哋好重要，我哋要用我哋邏輯個思想嚟分析啊。拜天公係我哋冇為到乜嘢嚟拜天公，要為我自己啊，去拜天公啊。所以有時分析啊，有時我覺得啦，拜天公係一個點樣講啊？有時好自由，拜自由都好啊。我哋都要去好揸個主，好重要。我哋有頭腦噶嘛？而家撒布拉別經啊，正話你有講嘛？你丁你講嘅98年啊，你幫Sense King 啊，叫我年係97啊98，係我 cannot remember 啦。97年咧97年 OK，so 我有聽嘅一個大啦，我都幫你講過嘛。99年嘅 Brother Sam 啊，Brother Sam 啊好係啦，呢個我哋可以坐低傾。大家分析聽嘅節目 ，because 我睇到個大聲Brother Sam 啊，好決定啊，去問先生啊，先生，我跟我爸啦20幾年啦，咁樣我要唔要做嗰個儀式嗰個方式啊？就唔使你跟咗你阿爸媽20年 ，then Brother Sam 仲我繼續講，你咁樣我老婆咧，我剛結婚。冇幾耐點樣 ？OK， 都係屬於一齊嘅。我覺得係咁樣講啦，大概咁樣講。then 最重要咩？天公知啊，真講。所以有時我坐低我又諗啊 ，because 你好肯定啊一件事啫喎。我咧就聽嗰個大哥分析自己分析啊，或者係我分析力冇咁好啦。所以我覺得呢件事真係俾到我哋係好好個一個特別嘅節目，俾嗰啲你強調咩？呢個咧我係俾嗰啲直頭未聽過拜天公戲新入嚟嗰啲嘅，所以嗰個重要點啊係呢件事我聽到。所以係咪有分別？我覺得係有啦。係點樣講咧 ？even 我講好似謝平姐講 ，even 嗰啲拜咗天公係點樣咧？歸咗入嚟佢有時做嗰啲動作係咪代表係真係靈感肉體同埋拜天公咧？或者正話你講，我都唔知有做咁樣嘅動作嗰啲嘢巧妙講犯到天罪咧，真係我哋唔知做咩我哋使乜考試我好相信袁先生99年咁樣幫Brother Sam 咁講好決定我相信係有個意思啦，有個好好嘅意思。而家你幫先生講嘛，97年，我又諗翻轉頭點解when你好確實嗰時係咪好確實啦？你99年if Brother Sam 問先生呢啲事啦，細佬哥我跟我老婆應該係我決定咗嘅97年，我幫 Brother 已經講咗要咁樣做法咗，我叫佢 print 出嚟咗嘅。I mean 有一啲嘢，因為我覺得先生做個嘢好決定性嘅節目，係要 remember 佢所講個嘢 ，and also 佢講要咁做，已經我決定咗嘅。我97年我講咗嘅，嗰啲超過18歲要外歸入嚟嘅，要行儀式嘅。我啦，或者我冇留意到啦。所以嗰個第日我有時because of 你而家講到好肯定because我幫你傾到好多拜呢件事，你我聽翻Brother Sam 嗰時聽好多拜，
我聽到啊，都 convince 唔到我啊，I mean 我要坐低諗下，諗去，點解先生好肯定咁事啦？So 我係咁樣啦，so maybe 我哋要坐低再傾咯。because 呢個係俾將來嘛，將來個人好嘛。哦，OK，pass back to you，brother Vicky。都我好簡單嘅好簡單嘅question 啊，一個問題啊，brother Gary 你需要答到啦。So 喺我哋嘅registry 啊，即是講我哋要一個登記簿嘛。登記簿即是講拜天公宇宙神聖運動，我哋有記錄啊，登記落去啊，邊個係信徒，邊個唔係信徒嘛？係咪？唔係，我哋要唔好講，你知唔知？你知唔知我哋有記錄落去邊個係信徒，邊個唔係信徒？你知或者你唔知？我哋有一個記錄，我係知道咧，就係一個知道 family 講， ，OK，你講有幾多個幾多個 冇冇 family 冇冇 members，冇冇冇冇冇有有冇冇有記錄啦。冇，嗰個 family member 要講呢個咧係拜天公，呢個咧唔係拜天公，你要講出有，data，係啦。So brother Gary 唔知道嘛，所以而家我要 confirm 幫 brother Gary 嘛，OK，所以而家 brother Gary 我幫你講出，OK，喺一個家庭咧，你嗰個我哋做一個 census 啊，即是講班支啊，喺 Malaysia 係叫班支係咪啊？啱冇？啱啱啱，你都 OK 啊，記錄啊。So so 我哋有嗰個記錄啊，我哋做一個班支，so 我哋要問嗰個屋企，你屋企邊個拜天公？OK，你係講哦呢個拜天公，呢個冇拜天公。So 你係咪幫你嘅兒女揸個主意講佢拜天公？或者佢幫你講，佢係歸入嚟做一個拜天公信徒，咁樣都係揸主意嘛？咁樣都係揸主意嘛？所以問題係，佢一咁樣揸主意咧，就有或者冇犯天罪。如果佢離開拜天公，所以呢個第二嘅問題咗啦。所以頭一個問題 Brother Gary 你要答有或者冇咁樣嘅事，你冇得答講冇，係有咁樣嘅事，所以你冇得俾你答。唔係我要問個問題，所以你要清醒，你知道喺拜天公咧，我哋嗰個 database 咧係我 set up 嘅，OK，過後咧佢哋過後佢哋 maintain 咧，我唔知 maintain 到而家點樣啦。不過咧，你必定咧一間屋企咧，你要問呢個係先生嘅時間啊，我 set up 嗰個 database，OK，所以嗰個 database 咧，你要肯定講呢個拜天公，呢個唔係拜天公。不過 follow up question，Brother Gary，我嚟到你屋企嚟做嗰個banji survey 啦，OK，比如你有三個細路哥，有一個女兩個仔，OK，so brother Gary，你嘅大仔拜天公信徒冇？而家你答咧，又或者你嘅仔答，比如你嘅兒女全部咧，一個30歲，一個25歲，一個19歲，所以我問你，而家邊個答？我哋可以做記錄，因為我哋拜真 office 可以做記錄。我問你 Brother Gary，而家我哋可以做記錄，登記落去我哋嘅記錄書，我哋嘅 database。所以你答我或者你嘅兒女答，所以我係要，信徒。所以我明白啦。所以你講 OK，so scenario 我問翻你啦。而家啲兒女差唔多達到18歲啦，所以講起品質，你哋去問啦，OK，張老顧咪去問18歲嗰時，你睇住去拜天公，你問起本身我去嗰個拜天公，我呢個禁食，咁我咪屬於係拜天公咯，OK。So
再落去啊！你講啊，到時去到做30歲，唔方你到一個啦，到30歲再去問啊，係咪意思係咁樣咧？或者一拜天公人心啊，好似講我哋跟咗噶啦，跟住或者多20年之後再問多一拜，係咪你個意思係咁樣咧？係咪 OK 需要咁樣 OK，做？我 clarify 俾你冇做過笨豬咩？我冇係咪？做過。因為you are one of those that slip through the cracks。OK， so 佢哋有放上一次咧，佢哋放個 form 咧，好怪怪地嘅，因為嗰個 form 咧係我哋做嗰個 survey 嘅青年 survey。我嘅 database 咧，我幫先生做嘅咧係要問晒全部人屋企嘅，冇，我係揾個青年，所以咧你 slip through the cracks，同埋呢個咧係2000年嘅，so 即是講而家夠時間，我哋整一個重整晒一個新嘅，so 比我哋重整一個新嘅database 一個品質，而家嚟到你屋企。你有3個細路哥，一個細路哥30歲，一個細路哥25歲，一個細路哥19歲。頭一次啫嘛，而家嚟到啦。而家我問你答我或者你兒女答，係咁樣啫。A or B，你答我你兒女答，梗係兒女答咯。 OK 啱，佢兒女答。So 如果你嘅兒女答，而家佢未答嘅之前啊，佢有冇做呢個呢一堆嘢？呢一堆嘢，OK，呢一堆啊，唔係呢一堆啫喎，有好大嘅包括啊，有包括埋乜嘢？你知唔知啊？拜天公嘅歷史，你一聽到啊，先生人哋報紙有編序編色啊，你仲係拜天公冇嚇？人哋講先生強姦啊，個報紙啊，你知唔知有人你如果馬達拉你講你唔准拜天公，你會繼續拜冇？人哋揸住一個槍，揸住你嘅頭，你要呢啲全部係有個嗰個 interview 嘅 questionnaire 嘅。你嘅35歲嘅仔有冇咁樣咁嚴肅啊？咁嚴肅啊？你講到清清楚楚，有或者冇，係咁樣啫。If 冇，你唔愛做嗰個儀式啊，冇人愛逼你啦。OK，Brother Gary，冇人愛逼你嘅仔啊做咁樣儀式，冇。But 嗰個大畫面啊，佢係咪馬馬虎虎開口講係呀，我係拜天公啦？But 你摸下你嘅心口啊，Brother Gary，你嘅35歲嘅仔啊，知或者唔知啊？嗰個嚴肅性啊，拜天公有1次冇2次啊！我唔肯講啊，你又唔肯講，而家到佢講，如果到佢講，係咪一個 process 咧？唔應該我呢件事啊，我睇下都要俾Brother Sam 啊，一樣我過程啊，同埋阿東同埋阿妥過程啊，呢度我講 because 啊，我哋點解啦？So Brother Sam 啊係直接問先生噶，所以佢睇戲啊，佢嗰時戲嘅感受，佢嘅想法係點樣，先生係帶出嚟嘅。你說 Guess what? Next week 我哋拎個帶出嚟。冇相干。I request you invite Brother Sam 出嚟。OK，I seriously request好嘛，大家討論。because Brother Sam 好少拜二出嚟。OK，你要提早約佢，你講今日咧係你嘅題目，我哋愛拎埋嗰個帶出嚟。OK，so 我可以補充少少冇？ please， 頭先有呢個 Sister Alice， 有 Sister 粉英同埋平姐大起手啦，所以你哋放低個手咗。頭先你哋講到新生講調查係咪有呢個帶嘅？新生叫長老顧問係咪一間佢去調查
嗰個家人係咪個仔女啊？邊個係有拜天公？邊個入咗進教？邊個係冇拜天公？先嘛交上嚟俾呢個 office 啊，應該係啊，即是講我去調查問啊，即是講係咪咁？即係代表係咪？唔係講話全部啊嗰啲仔女生出嚟就係拜天公啊？如果係如果係咁，使咩叫嗰啲長老顧問佢去調查咧？啱冇啊？我個邏輯，OK，今日美國北京，啊，你要知道咧，係我嘅手上嘅，係我 start 嘅呢個一齊，我 start 嗰個調查嘅，OK，係嗰個題目一樣嘅題目，你唔得講，你唔得懷疑啊，馬馬虎虎啊，千妻嚟講，你嘅兒女係拜天公咗，冇，我哋唔係先生。如果你係先生，你睇到一個人啊，你冇相干，你唔需要。你係先生啦，我唔係先生啦，我冇咁樣嘅本事啊，我冇嗰個本事，一睇一個人啊就可以講出，誒，佢係拜天公咗。阿 Sister 粉英唔該。Hello，各位兄弟姊妹，大家晚上好。我認為先生在生，先生係佢會睇到嗰個人嘅家庭嘅情形，而唔係個個人嘅家庭嘅兒女對拜天公係一定係會接受拜天公嘅。就好似先生嘅女人 Melinda，佢細嗰陣時係要拜天公啊，壓得佢有佢男朋友之後，佢係咪拜咗天公又冇拜咗？啊，唔通我哋講佢犯開天罪咩？我認為佢對拜，我哋認為佢咁樣我哋對佢係唔公平咯。佢大咗，佢有自己嘅選擇啦，佢有佢自己選擇嘅信仰。我哋唔可以亂咁判人哋係犯開天罪。我認為，thank you。Yeah，so 啊，我 sister 啊，先生喊咯，有兩次我睇到先生喊啫，一次咧先生坐監，佢睇住我，你咯，佢好掛住我。我細細個幾歲？我82，我9歲10歲。第二次咧睇先生喊咧，先生好傷心，關於我阿姐，我睇到啦，係其他你哋睇到仲嚴重嘅，唔係 OK，so 先生冇講，我唔知啦，no，先生冇講，你先生冇講，你犯天罪不過先生好傷心，先生好傷心，不，我姐係有冇行嗰個儀式？係咪而家比如嗰個香爐我哋冇停啦，所以我阿姐喺20幾歲咗，去到美國讀書，OK，喺20幾歲咗美國讀書，比如你講，哎呀，阿爸，我喺嗰度讀書，我要安排啦。嗰陣90幾年都係安排嘅，咁我要安排又點？So，誒，if 聽講actually 你唔需要安排啦你拎我個牌啦，又點啊？But if 聽講你唔需要安排，又點啊？So 呢個係冇個答案噶啦，因為冇嗰件事冇發生嘛。因為我先生嘅女，我嘅姐，去到美國過後咧，佢寫一封信翻嚟講，佢細個10幾歲，佢都係去教堂咗嘅，偷偷去教堂。我相信佢寫到好詳細，過後咧，我已經係進教嚟嘅，細個到大我係進教，我係做戲，
做戲啊咩啊唔知咩啦，總之係唔係啦，總之係做，總之係喺我哋嘅面前全部咧係做戲，OK，but 所以喺十幾歲，佢開始去教堂，OK，偷偷啦，去教堂。誒，我都有偷偷去教堂啊，我幫你講，點解？喺書館啊，十13歲，13歲，14歲，書館啊，誒，嗰個書館啊，有好多靚女咧，我書館全部男人嚟嘅，你嗰書館有好多靚女咧。誒，嗰個書館啊，你愛見嗰靚女咧，你係個Sunday 禮拜係係嗰個咩叫咩 Sunday school 啦，我平時講 Sunday school，Sunday school 我真係偷偷係嗰個 Sunday school，OK，so 我唔係好似我姐，點解？我唔知點解冇影響到，但我姐影響到。所以喺拜天公有或者冇宗教自由？有冇？有。我嘅過程係有，先生冇逼我哋嘅，先生冇逼我哋。OK，先生冇逼我啫，先生又冇逼我。先生唔會知道，如果真正式啦，你咯神聖個嗰個角度啦，先生唔會唔知道或者偷偷去教堂咩？唔會唔知道咩？先生唔知道我又去一次個教堂咩？啊，我哋先生冇問過我，冇當先生好中意乜嘢？自然同埋乜嘢？freedom 啊，你嘅 freedom of choice 啊，你有一個有選擇啊，自由嘅選擇啊，先生俾我即係一個自由嘅選擇啊，先生俾我個自由嘅選擇，我選擇行嗰個儀式，我選擇行嗰個儀式，我行咗個儀式，誒，或者選擇做一個進教，所以而家問題係，或者如果跟翻呢個一 part 啊，犯天罪啊，我點樣嚟講？我真係有犯天罪，佢冇行嗰個儀式，佢又冇正式，點樣講？佢嗰個信啊，寫翻嚟啊，係好明顯啊，係細個，佢係偷偷啊嚟做一個進教咗。OK，but 佢大個，佢好肯定啊，佢嘅承諾啊係做乜嘢？係做一個進教，佢嘅承諾。我大個咗，我嘅承諾，我好肯定，我要做一個拜天公嘅信徒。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題目啦。我哋下個拜二繼續，OK？sorry 啊，有邊個第一手冇機會講到下個拜二？你記得，你唔可以記住咧。而家你講冇咧，就我哋散啦。睇個嗰個時間。我補充少少我啊。補充OK，我補充啊，兩個，OK，正話兩個。正話，我認同18、21可以做一個儀式好啲，對佢哋公平。Thank you。 OK，and then 阿平姐，我聽到頭先 Sister Alice 所講嘅，其實嗰個問阿 Sam，阿 Sam 問 Samson 個帶，我如果冇記錯啊，你睇成隻帶拉尾都係有講到嗰個 data 嘅拜天公嗰個人口調查，我係長老顧問行區嘅責任，將你去到，但係我哋長老顧問行區去到嗰啲家庭，嗰啲細佬哥通常係病房唔出嚟嘅。父母都冇講召集佢哋嚟聽下長老嚟啊，聽下講拜天公，佢哋都好少嘅。
有啲係父母本身自己嘅基礎都係好差嘅。兒女朝頭早冇拜嘅，夜晚拜，係自己講出嚟嘅。咁朝頭早管住翻工唔得閒，係仲俾埋嗰啲藉口啊！咁我講嚟講去係基礎啊，神聖基礎係第一最重要啦。地打嗰度都係一個方式啦，然後要唔要唔係一定18歲21歲佢要揀，最重要係有嗰個聯絡啊，有活動啊，佢有嚟侵啊。我哋有咗工會就應該搞多啲活動。有啲工會真係吸引到嗰啲年輕嘅都會一齊出席嗰啲周年晚宴嘅。我係讀大學畢業考到好嘅成績都有獎勵金嘅。我覺得係呢種方式啊，去掹嗰啲人出嚟，佢唔出嚟唔冇侵啊。佢講佢有拜，就算佢自己講佢有拜，都唔係一個質素嘅咯。我講到係咁樣啦，我係覺得呢一個話題，拜天公有冇宗教自由？我肯定係講有嘅。我哋唔係回教，我哋唔係好似回教生喺回教嘅家庭，我哋就自動係回教徒。拜天公唔係呢個咁樣嘅情況嘅。我希望我哋繼續去深入去探討咯，攞好多 case 啲嚟講啊，我哋就會揾到答案咯。Thank you。OK 啦，太超過時間咗，對唔住啊，咁多兄弟姐妹。Brother 副長講可以做 closing 冇？嗯，OK，多謝天公啊，多謝主。我又講一啲咋，好短短嘅啫冇。真係切清啫冇。呢個好重要嘅啫冇。人成喺度混淆啊，撈亂晒啫冇。講呢個啲切清。先有講道啊，佢打有講道啊，佢幫我哋分享，攞進教嘅嘢嚟幫我哋分享。先有進教嚟幫人分享，回教嘢幫人分享啊，其他宗教嘢幫人分享，嗰啲雜誌啊，即係咩嘅先啊，嗰啲就貪咩嘅先啊，好多雜誌啊，嗰啲報紙幫人分享，係咪好過啫嘛？好過教導啊！你個好過頭，都係提升我哋拜天公個神聖嘅知識啫嘛，兄弟姊妹嘅知識。佢唔係抄人哋嘅啫嘛，拜天公唔係抄人哋，先係幫人哋分享啫嘛，帶嚟個好嗰啲教導咧，真係好嗰啲講法咧，去幫我哋分享，提高我哋嘅神聖嘅智慧。我哋唔係抄人哋啫嘛，了解呢度。最嗰樣我哋就係、我哋拜天公就係我哋下個禮拜啊，我哋下個禮拜阿明啊、Gary 啊、我啊、阿摩啲啊、阿摩啲佢哋我哋有 Alex 佢哋啊，或者阿財哥啊、邊個啊、咩啲佢哋，我哋去咗好啦，10號、11號、12號，做到10、11、12、13號依家，去嗰度拜一翻嚟喎，拜五可以拜一翻啊，知冇啊？即係我哋18號咧就係先有故居咯，齊集咯，就點樣去帶啲新人嚟多多支持咯跟住咧就係19號咧，我哋就係宣傳班咯，我哋嘅家姐嗰度宣傳組就有舉辦我個表妹嘅老公邵志昌佢3歲過咗身我哋求俾減俾佢罪，求天公過身咗你應該俾佢好個調喺天堂啲有病嗰啲求俾呼佢俾佢祝福佢健康俾你中嫂其他呢啲有病嘅兄弟姊妹全部我哋求俾佢恢復健康祝佢一個健康嘅身體OK，我交俾你俾傾。OK，good night，多謝天 OK，公。多謝天公，good night。多謝天公，good night。good night。用出嚟。